迫啊、迫害啊7樣啊，7樣都唔夠喎。跟住落嚟咧，仲有10樣喎，我哋再做落去啊。無論是邪惡、是生活、是天使、是掌權者、是完全地或將來的事物、是有權能者、是崇高或深遠的勢力，或其他任何受造之物，都不能使我們與天主的國相隔絕，即使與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之外的國相隔絕。所以冇乜嘢係絕對冇一樣嘢咧，可以使到我哋同天主嘅愛隔絕。而呢個天主嘅愛咧喺邊度啊？可以睇到啊！保羅話咧，最尾嗰句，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之內嘅愛。天主嘅愛咧，我哋點樣可以具體經驗到咧？經過耶穌，尤其是經過佢嘅心。個心咧，其實係一個充滿象徵嘅意思，係咪？唔係咧，真係嗰個會跳動嗰個心臟嗰個嘅咁啊，心臟同一個心。但係通常我哋講個心咧，係一啲形象嘅講法譬如我哋話：喂，你有冇心㗎？都唔記得我生日嘅。老婆如果對老公咁講，就死我啦！好慘啊，係咪？嗰個心唔係話你嗰個心臟好似冇咗唔係呢件事啊，你有心臟，但係你冇心即係心咧就係人嗰個精神嘅中心所在，最緊要嗰個地方。我哋唔會咧離開天主，睇到耶穌。點解耶穌之內嘅愛唔會同我哋隔絕咧？因為耶穌就係天主降生成人。唔係我哋可以賺翻嚟嘅，佢嚟到我哋當中。好啦，我哋了解咗呢一份咧，再睇埋咧喺約望一書又邀請大家讀一讀啦。愛在於是，不是我們愛了天主，而是他愛了我們，且他把自己的兒子為我們做贖罪祭。我們認識了，且相信了天主對我們所懷的愛。時都話咧，天主愛我哋，我哋點知㗎？睇耶穌啦。如果我哋話我哋信仰咧，好多時候我哋問：我哋信仰乜嘢啊？我哋信天主啦，信天主愛我哋啦，所以我哋點啊？愛主愛人。約望一書嘅作者咧，佢話俾我哋聽：愛唔係我哋愛天主喎，係佢愛咗我哋。佢首先愛咗我哋。如果唔係佢愛咗我哋咧，我哋乜都冇啊！好啦，我哋就開始睇下呢一個嘅文件啦，進入呢個文件啦。前面嗰啲係前言嚟嘅，係我自己揾嘅聖經裏邊啦幫大家少明白一下。後面嗰啲括弧咧，就係呢個文件裏邊嘅第幾節咁大家有興趣咧，其實網上有嘅，即係中文他愛我們中文版嘅咁樣，咁佢又會出到，你自己去睇下。我哋讀一讀啦。呢幅相咧幾特別講人嘅即係咪人嘅進步咧？即係好原始嘅，後來發明有火嘞喎，後來咧做咗獵人嘅喎，然後慢慢咧，原來係一個消費者即係去買嘢嘅呢個係咪進步咧？唔知但係好似今日嘅社會咧樣樣嘢都係吸引我哋去消費咁我哋又真係咧去買呢樣買嗰樣。點解人要咁多嘢咧？香港人真係好多嘢永遠嗰間屋咧唔夠買嗰啲嘢甚至咧好多人點去租倉嘅喎呢度有人租倉唔使佢收自己知道。你睇啲倉嗰啲嘢其實好少用嘅。有人話俾我聽咧，佢話你翻去自己間房睇下，如果你5年都冇喐過嘅，冇嗰樣嘢其實你可以抌嘅，根本冇用嘅。咁你自己翻睇下原來真係好多嘢以前咧，不過而家慢慢香港人都知道啦。以前咧好多人出到外邊咧就買好多紀念品嚟呢度又買乜，又去過呢度去嗰度，而家冇人買呢啲嘅，即係知道買咗咧冇用嘅，翻嚟得個等字係咪？但係咧，最後呢個消費嘅心態咩嘢咧？貪得無厭。其實貪咧係可以係好嘢嚟㗎，係咪？我哋唔夠啊嘛，於是我哋多啲。
但係貪乜嘢咧？奧斯定咧話俾我哋聽，我哋嘅心咧係為天主所做嘅，寸寸不安我哋心，唯有去到佢嗰度咧，我哋先至會真正停落嚟嘅。世界上邊其他嘢咧，暫時使到我哋滿足，但係唔會使我哋真正滿足。整個自助餐開唔開心啊？開心，不過你肚餓嗰時食就好啲。如果而家叫你食自助餐，而家應該食唔落係嘛？3點幾4點都未夠，下午茶差唔多。係咪？但係你好好食喎，食完之後點啊？過咗幾個鐘，你又肚餓咯。所以呢個係如果淨係消費就唔得嘅。咁教宗喺呢個文件話俾我哋聽咧，點樣先係發現天主嘅愛咧？因為呢個文件講他愛了我們啊嘛。咁點樣可以睇到天主愛我哋啊？其實天主一早愛咗我哋㗎咯。問題係我哋有冇翻到自己嘅內心，翻去內心裏邊先睇得清楚啊！好啦，我嘅心喺邊度咧？喺聖經上馬太福音有一句咁樣啊，大家都應該聽過啦。佢話：你嘅財寶喺邊度咧？你嘅心就喺嗰度你收收埋埋嗰啲嘢，你成日掛住嗰啲嘢最緊要係咪？唔單止錢嘅，譬如你好珍惜嘅一個人啦，好記掛住嘅，或者外國讀書嘅仔女啦或者啲孫仔孫女啦，哇！你個心成日咧就係牽掛住係咪？好啦，問下大家喎，我嘅心時常掛住啲乜嘢咧？同信仰有冇關係咧？同隔離嗰位分享1分鐘好嘛？分享少少啦，大家坐得埋一齊都有緣啦，係咪？如果講識嘅介紹下，又分享1分鐘啦。我嘅心裏面掛住啲乜嘢咧？掛住邊位咧？同信仰有冇關係？分享1分鐘。好啦，咁大家記翻頭先我分享啲乜嘢？其實我心諗住邊一位咧？諗住啲乜嘢咧？人無遠慮，必有近憂。我哋好多嘢咧記掛住嘅，人係咁樣。我哋永遠有解決唔完嘅問題啦，會有擔心唔完嘅事情啦。有幾多同信仰有關咧？有幾多能夠交託俾天主咧？有冇諗法？
如果我哋成日都被呢啲嗰啲所牽掛住，我點樣體會到天主愛我呢？如果我真係認為天主愛我嘅，我點解唔交俾佢呢？喺呢個文件裏邊咧，佢中心嘅地方咧，佢話他愛了我們，呢個他咧當然係天主啦，不過尤其是係經過耶穌基督，所以佢用咗好大篇幅咧講耶穌點樣喺佢身上咧體會到天主嘅愛。其實咧，我哋唔知道天主愛我哋，亦都唔知道天主點樣愛我哋。如果離開咗耶穌，所以耶穌係好緊要，好緊要啊！我哋嘅信仰咧，唔係淨係我哋唔係淨係信天主㗎，我哋係信耶穌基督啟示嘅天主。冇咗耶穌基督咧，我哋唔認識或者唔係咁樣認識天主啊！好啦，咁呢個文件咧喺第46節佢講咧，佢話耶穌喺佢嘅舉動之中，將我哋咧當作朋友啊！我哋唔知道原來天主當我哋朋友喎。喺舊約裏邊咧，天主係嗰位高高在上嘅，係咪？顯赫嘅、威武嘅嚇，帶領以色列人咧出埃及喎，過紅海喎，哇，好犀利啊，係嘛？地震啊，山搖啊，於是咧嗰啲以色列人話乜嘢啊？同梅瑟講啊，叫天主唔好同我哋講嘢，我哋好驚啊！你同我哋講嘢啦，我哋好怕啊！呢個係天主喎，喺舊約裏邊，但係耶穌嚟到咧，顯示出原來佢話我而家唔叫你哋係僕人，我叫你哋係朋友。所以只有通過耶穌佢顯示出天主嘅親近啦、憐憫啦同埋溫柔。耶穌目光咧顯示佢全神關注人同埋佢嘅痛苦。耶穌目光喺福音裏面咧都有唔少嘅章節講耶穌嘅目光、耶穌嘅眼神啦。有啲咩章節啊？大家有冇諗起啊？講耶穌嘅望住人。定睛望他嗰個富少年點知佢又唔領情走咗仲有咧，伯多祿伯多祿否認耶穌喎，3次喎但係咧經過嗰個庭院嘅時候，耶穌轉過身嚟，你睇下路加福音啦佢特別講耶穌係轉過身，即係特登嘅望下佢，冇講到伯多祿喺耶穌眼神裏面見到乜嘢。不過跟住咧，伯多祿點痛哭所以我哋有理由相信咧，伯多祿喺耶穌嘅眼神裏邊睇到一份嘅諒解，睇到一份佢明白我，佢睇到我嘅軟弱，於是佢痛哭悔改。耶穌又見到咧好多群眾喎，本來佢帶住啲門徒咧去休息㗎佢本來帶啲門徒出去，你哋去傳福音啦。咁啲門徒翻嚟報告啊嘛，師傅我哋咧好犀利我哋嗰度傳福音咧有人信喎，我哋驅魔喎，哇真係又去治病好犀利耶穌你教你啲功夫真係使得咁耶穌話你哋都好辛苦我哋不如去休息下啦去避靜去上水樂靜園啦。點知一落車啫，哇已經成扎人都圍晒喎。於是耶穌點冇得休息喎，又開口講道理咯耶穌見到乜嘢？見到佢哋好似無知嘅。呢個就係耶穌嘅眼神，充滿住憐憫關懷睇到我哋心靈最深嘅地方，我哋嘅欠缺。呢個就係呢個文件裏面話我哋聽，通過耶穌嘅言行舉止咧，我哋睇到耶穌對我哋關心。聖女大德蘭咧，佢入修院差唔多20年佢覺得自己咧，即係呢個係佢晚年啦，後來寫個自傳啦。佢話：哇，成20年咧，佢都係喺靈修上面咧起起伏伏嘅但係到佢39歲嗰年咧，以前嗰個時代咧，39歲都年紀好大㗎你忽然間留意到咧，喺修院裏邊有人嚟送嘅一幅畫，耶穌嘅畫像一個痛苦耶穌嘅畫像。佢喺前面祈禱，佢特別留意耶穌嘅眼忽然間佢觸電咁，好似耶穌望穿佢嘅心體會到佢一
路以嚟嗰種庸碌啊，喺靈修上面又唔長進啦，係咪啊？佢本來參加隱修院㗎嘛，但係有人嚟探佢，佢又走出嚟同人傾偈喎。佢話即係唔得啊！我點樣可以辜負耶穌對我嘅愛咧？佢喺39歲嗰年咧，真正徹底嘅悔改，然後咧改革佢嘅修會啦到咗60幾歲佢即係過身。耶穌嘅眼神，各位弟兄姊妹，我唔知道馬加利大堂有冇呢啲畫係嘛？但係唔緊要好多地方都會有，可能你屋企都有，就算冇都唔緊要。咁喺祈禱裏邊咧，去默想一下耶穌嘅容貌，喺佢嘅雙眼，喺默想當中咧，去望住佢，去俾佢望住我。耶穌會見到一個點樣嘅我咧？哇！一個好醜陋嘅我，一個不堪入目嘅我。或者係，耶穌唔計較喎，耶穌仍然憐憫嘅、關懷嘅、體諒嘅。耶穌知道我明白呢啲嘢，見到我哋係好努力嘅，曾經又跌倒啊，又起翻身。我哋自己咧覺得自己唔配嘅，但係佢擁抱住我哋，拍住我哋嘅膊頭話：唔緊要，我知道你嘅辛勞，你嘅痛苦。你嚟，頭先你都分享過少少，我哋讀一讀啊。耶穌一下説：就對他們動了憐憫的心，因為他們沒像有牧人一樣，誰有話教他們許多事。咁我唔知啲門徒啦，本來想休息嘅，我哋都冇得休息。但係唔緊要，喺耶穌咁樣嘅行動當中，佢哋學習得更多。對人嘅關懷啦、憐憫啦，超過對自己咧要去休息嗰個需要耶穌點樣睇富少年？我哋讀一讀啊。耶穌定睛看他，就喜愛他，對他説：你還是這樣，你去，變賣你所有的一切，施捨給窮人，你必有寶藏在天上。然後來背著十字架跟隨我。呢個富少年咧，其實係一個好教友嚟㗎。從我哋好多角度嚟睇係嘛？耶穌問佢啊嘛，佢話：嗰啲誡命啊，你有冇守到啊？孝敬父母啦，守安息日啦，我從小就都遵守啦，係嘛？我細個就已經領洗啦，又初領聖體啦，跟住又參加主日學啦，又輔祭會啦，我乜都做晒啦。專家我仲爭啲乜嘢啊？咪四人修院啦。哇，唔係喎，講笑啫。耶穌唔係叫佢修道，耶穌叫佢乜嘢？哇！咁你話咁咪個個即係做基督徒都要即係身無長物咁啊？唔係，其實我哋睇清楚咧，耶穌喺度要求呢個富少年做咩咧？要求嗰份同佢建立一份親密嘅關係。耶穌嘅關係咧，又遠遠超過佢所擁有嘅財物。做唔做得到咧？佢做唔到。佢捉住自己啲錢，係咪？好啦，咁我哋又懷疑啦，耶穌定睛看着他，喜愛他，咁都冇用喎，都搞唔掂喎。哎呀，咁耶穌好似都唔係好掂喎，咁都唔得嘅，點解？原來天主俾我哋咧真正嘅自由，呢個自由可以拒絕天主。拒絕佢嘅愛，你愛我點啫？我唔愛你啊！原來係可以嘅，各位弟兄姊妹，呢個先令我哋心寒，我哋可以拒絕天主。頭先呢一段啊，我哋讀一讀啊。
咧，佢冇回應耶穌嘅邀請。伯多祿咧，佢翻自己嘅內心，體會到係啊，冇錯，我真係否認咗耶穌。不過同時，耶穌都用佢關懷體諒嘅眼神望住我喎。於是佢悔改。所以究竟係悔改啊，抑或拒絕啊，接受啊，抑或否認啊，到底咧係我哋嘅決定。而天主咧，佢嘅愛係唔會收翻。喺耶穌身上，我哋睇到天主嘅愛咧，係嗰個愛到底嘅天主啊！我哋講讀呢一段啦。呢度咧係約翰福音嘅13章啦。約翰福音咧分開兩個大嘅篇幅啊，係咪？由第1章到第12章咧，叫做 Book of Signs， 即係呢個記號之書啦。即係佢做咗幾多奇蹟咧，都係有啲神蹟嘅記號啦 ，signs 神蹟。由第13章開始咧，就係耶穌嘅苦難嘅記述，又叫做光榮之書。Book of Glory 咩光榮啊？耶穌係死復咯。咁由第12章去到第13章嘅轉捩點咧，就係呢一節。光榮喺邊度嚟啊？就喺最痛苦、最黑暗、最孤獨嘅時候，耶穌繼續愛，而且愛到底。愛啲咩人啊？愛啲門徒。愛呢啲否認佢嘅人，愛呢啲出賣佢嘅人，愛呢啲離棄佢嘅人，唔單止當時嘅12個門徒，都愛我，都愛你。我哋喺唔同嘅環境底下，唔同嘅情況底下，原來我哋都有出賣，有否認，有離棄。但係兄弟姊妹，唔好睇我哋罪咁犀利。冇錯，我哋係犯罪；冇錯，我哋真係好醜陋。不過更加體驗嘅係要佢嘅愛，佢係愛到底啊！佢唔想我哋對自己失望嘅，因為佢永遠唔會對我哋失望。喺晚餐廳裏邊咧，若望繼續佢記載呢一段，我哋讀一讀啦。耶穌喺晚餐廳裏邊，佢嘅心神點啊？心神煩亂喎，咁好容易明白嘅，係咪知道咧自己愛咗3年嘅哇，真係即係同飲同食嘅竟然咧就今晚要咁樣對我，真係好難受而且仲要被捕啦、被釘、被鞭打都搞得心神煩亂。不過你再睇落去，邊個安慰邊個？耶穌安慰啲門徒喎，你們心裏不要煩亂，要信賴天主，信賴我。耶穌反而安慰啲門徒，呢個就係天主對我哋嘅愛。呢一份愛咧，最濃縮嘅、最結晶嘅、最昇華嘅，喺邊度表達出嚟咧？聖體聖事，我哋讀一讀啦。第一句説話咧真係好奇怪，喺呢個晚上係咩晚上啊？耶穌被交付嘅晚上，即係話咧，耶穌付出嘅愛咧不被所愛嘅晚上。耶穌愛門徒，但係門徒出賣佢。喺呢個晚上，耶穌留低乜嘢啊？留低佢愛情嘅標記。如果你對我好，我就對你好，冇問題，係咪？但係而家唔係喎，
竟然耶穌留低一個愛情嘅標記，呢、個就係我身體為你哋而捨棄嘅，的而且確咧，真係愛到底嘅。佢唔係在乎我哋點樣去愛翻佢，而係佢一往情深，永不挽回。你哋要咁樣做，為紀念我。禮儀上咧，我哋就做啦，係咪？有舉行聖體啦，咁領聖體啦、聖血啦咁樣，咁樣做咪紀念佢咯。但係唔單止咁啊，禮儀時時要同生活喺一齊噶嘛，唔係話我參加彌撒做咗啦 OK 咁係嘛？我哋要喺生活裏邊都成為耶穌嘅身體啊，都要出去愛啊，咁樣先真正記得佢、紀念佢。唔單止喺聖體食喎，甚至到死亡嗰一刻，我哋再講讀啊。約翰喺呢度話咧，佢講完咗寫咗之後，佢話嗰一位知道佢所講嘅係真嘅，嗰位係邊位啊？喺聖經裏面冇講到邊個咧，就即係天主隱藏咗嗰位，即係佢喺天主面前咧發誓，佢話我真係見到，當呢個長矛篤入去耶穌嘅身體嘅時候咧，流出血同埋水，好明顯就係講緊咧聖體聖事同埋聖洗聖事啦。生命嘅聖事啦，滋養靈性滋養嘅聖事啦，血同埋水即使咧到耶穌斷氣嘅時候咧，仍然滋養人喎，流出血同埋水，真係愛我哋到底。各位姊妹聽咗好多，反省一下。咁樣我同主耶穌有點樣嘅關係咧？我有做啲乜嘢嚟維持呢份關係咧？係啊，耶穌愛我，我都愛佢嘅。不過講下，因為我每一日都有啲靈修功夫，我嘅祈禱生活點樣咧？我有冇睇聖經咧？有冇睇下啲靈修嘅書咧？有冇做啲靈性嘅分享咧？點樣維持呢個關係咧？關係維持啊嘛，好似同人嘅朋友關係一樣啊嘛。得閒食下飯啦，行下街啦，係嘛？係咁喎，同耶穌嘅關係一樣。我同耶穌有點樣嘅關係咧？有好嘅關係，埋怨佢嘅關係，唔理佢，應該唔會㗎。如果唔係，大家都唔會睬。好啦，同隔離嗰位分享一陣間啦，好嘛？呢兩個題目分享一陣間。同耶穌有點樣關係咧？做啲乜嘢維持呢個關係咧？
好啊，邀請下兄弟姊妹分享下好啊，兩條問題，其中咩都得嘅嚇，你分享下啦，傾下偈啦，唔使咁單向啊，淨係得我講咁聽下大家講啦。咁有嘢頭先講咗一大輪嘅，唔係好明白嘅都可以分享下。主要咧我真係從聖經裏邊啦，文件裏邊個思路咧，佢就係講喺耶穌嘅身上點樣體會到天父對我哋嘅愛咁呢一份愛咧，我哋要去維持嘅要去做啲嘢咁呢個做咩嘢咧？就係靈修咯咁我相信咧，我哋多多少少有啲嘅我哋都有祈下禱啦，睇下聖經啦，睇下聖書啦覺得點樣咧？咁樣做呢一份有冇難啊、容易啊、有啲得着啊、冇乜嘢如何咧？咁聽下兄弟姊妹去分享好嘛？好啊，呢度有位仁兄有位即刻有位後邊嚟緊啊，嗰度後邊。多謝主教。我哋包括我自己在內啦，或者我啲朋友都係喺順境嘅時候咧，容易感覺到同主嘅密切或者主愛主耶穌愛。但係喺困難嘅時候、病苦嘅時候，就覺得同好似冇關，好似冇射住喎，冇睇住喎求你好似冇反應喎。我好嘅時候梗係啦，唔好嘅時候好似拉地喎。係，多謝你嘅問題先，我哋鼓下掌先導師唔係我咧我覺得咧就係最緊要咧都係要維持嗰個關係，就係要靠祈禱。咁咧就係話咧，如果我哋同佢覺得佢好遠離我咧，我哋就要掹翻佢，死都掹住佢。咁咧就係要祈禱，靠祈禱嚟到希望主唔好放棄我。咁唔使希望㗎主一定唔會放棄我哋呢個係天主所許諾嘅。我同你哋天天在一起，直到今世終結不過咧，呢個在一起咧，有時又為我哋人嚟講咧，好似有時候喺度嗰個，好似頭先嗰位兄弟分享係真嘅而靈修學家話俾我哋聽咧，即係如果我哋喺個信仰上面一路長進譬如由譬如領洗或者係我細個領洗，不過大少少咧先至意識到天主嘅愛啦。如果我開始嘅話咧，如果我開始深入呢份同主嘅關係咧，譬如我多啲嘅祈禱啦，睇聖經啦，參與好多活動啦，譬如去避下靜尤其是過夜嘅避靜希望大家有機會去參加。哇！原來咧一般嚟講咧，開始嘅時候咧，可以係好多得着喎，好似心靈咧好多充實嘅，覺得真係好咁天主好愛我，一般係咁樣。不過咧，原來天主好識氹我哋，願意我哋慢慢開始深入呢個關係，好似人類嘅關係一樣。開始嘅時候咧，可能會好多得着嘅，好開心嘅，但係慢慢行落去咧，要同甘共苦。先至係真正嘅關係，嗰陣時咧就唔容易啦。於是咧，我哋頭先講到啦，呢個弟兄講有時唔好射住我病喎，係咪我又冇病冇痛平時又注意飲食又做運動係咪日日翻聖堂嗰個都冇乜點翻嘅嗰個又身體又冇事，唔可以檢查有癌症點解咁㗎？癲咗喺邊度會有呢啲事發生係嘛？不過咧，我哋睇翻轉頭咧，人嘅生命嘅成長喺愛裏邊嘅成長，就係喺痛苦嘅時候。諗翻我哋自己每一個嘅經驗，唔開心嘅時候，雖然頭先你話，好似呢啲嘅時刻，天主好似唔知去邊喎，當時可能有呢個感覺，但係好似前面嘅弟兄講，我堅持嘅話咧。佢真係同我喺一齊喎。完咗之後，我睇翻轉頭咧，
我感恩，感恩有呢啲嘅痛苦，有啲艱難，我成長咗啊！開心咧，人人都中意，不過咧係好快樂嘅，好快就落咗嘅。快樂係唔會留得好耐嘅。但係唔開心嘅經驗咧，如果我哋有個信仰咧，睇到佢同我喺一齊，我就有力量跨越。其實我哋講呢張愛講乜嘢？同在。人好奇怪，一個人好冇力量，好孤單，乜都做唔到，覺得自己好凄涼，冇人理。一個就係咁。但係你只要多一個人，啊，佢係聽下你講嘢啦，坐你旁邊啦，佢唔會話你呢樣嗰樣啦話你咩咁蠢啊，人哋打個電話俾你，你即刻俾晒錢人哋啦，咁你都聽嘅，佢唔會話你喎。係啊，真係有啲人咧俾人呃咗之後唔敢話俾人聽啊，點解？怕俾人哋話，怕俾話人哋話你咁蠢啊，所以你唔敢講。呢個朋友佢肯聆聽你嘅，佢體諒你嘅，佢未必俾到咩答案你啦，未必幫到你解決咩問題啦，但你覺得好有力量，因為佢明白我，佢知道我嘅難受。講完之後咧，得喎，我有力量喎，我可以再試下嘅。嗱，當然你知佢而家唔係另一個人喎，而家係天主喎。佢喺我哋身邊喎，所以點解維持呢份關係咁緊要咧？維持呢個關係咧，我就睇到頭先講點樣維持呢個關係啊？祈禱啊，非常之好啊！因為點解祈禱去維持關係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咧？大家試過祈禱㗎，係咪？大家試過祈禱，祈禱做乜嘢啊？無論你係念經又好，無論你係講説話又好，無論你唔出聲都好啦。其實祈禱發生一樣嘢就係我同埋你，係咪？就你唔出聲，你喺個腦海裏面都係喺度諗天主啊！我而家向你祈禱，即刻有一個關係，咩關係啊？我同埋你，我相信你喺度，你聽緊我講嘢，你好在意我嘅，你唔係唔理我嘅。所以我唔係孤單嘅咯，所以我有力量咯。咁你知道呢個咪就係愛咯。而呢個愛咧唔好似人咁喎，人嘅愛咧好飄忽嘅我愛你，你又唔愛翻我，咁我仲愛你啊？係咪？我聽你講呢啲唔開心嘅嘢，咁邊個聽我講啊？唔係啊，天主唔改變啊嘛，天主愛永恆。佢唔會今日愛我，聽日就唔愛我，唔係嘅，佢永遠都愛我。睇下耶穌啊，耶穌愛到底，愛到底。所以咧，呢一個通諭咧，俾我哋係好大嘅力量啊！好啦，咁呢個係上半嘅通諭咧，講咗好多點樣通過耶穌嚟到咧睇到天主嘅國原來有呢段嘅，我唔記得咗，我哋又唱先啦。耶穌基督在我心中照耀，不要再讓黑暗對我説話。耶穌基督在我心中照耀，打開心門迎接你的愛。如果唔係耶穌嚟到我心裏邊，用佢嘅愛充滿我嘅心咧，我嘅心裏邊好多黑暗會對我講説話，係咪啊？你冇用㗎，你俾唔起人啊！你呢樣又唔好，嗰樣又唔好，你年紀大啦，你好多病痛啊，你退休啦，冇人請你啊！堂區都唔要你㗎，各位弟兄姊妹真係好奇
係自己踩自己嘅喎，我哋好奇怪㗎，唔好咁樣。我哋要聽耶穌嘅聲音，點解耶穌我入去我心裏邊照耀我哋㗎？唔好俾黑暗向我講説話。啊，各位弟兄姊妹，耶穌聖心嘅敬禮喺呢度㗎。跟住呢一段係我覺得係好難明嘅喺成個文件裏邊啦，係中間前少少咧，因為200幾條好似，因為60幾條啦。佢話基督嘅心咧包括3重嘅愛啦。邊3重嘅愛？佢肉身嘅敏鋭之心啊，呢一個愛；人性裏邊蘊藏嘅靈性之愛，同埋神性裏邊嘅無限之愛，真係好難明。咁啊，最後面嗰幾節咧有啲解釋嘅，我嘗試下解釋。肉身嘅敏鋭之愛喺邊度睇到咧？就係喺耶穌去到拉撒路嘅墓前，有一段好短嘅，我諗大概係成個新約聖經嘅最短嘅一節，得2個字嘅啫，希臘文就耶穌流淚表，11章35節喺約翰福音耶穌流淚表，耶穌會喊，見到好多人喊，喺死亡面前人嘅無助，人嘅無奈，耶穌都分擔住呢一份悲傷，所以佢喊。咁呢個咧屬於佢肉身嘅敏鋭之心啊，對人嘅敏感啊、敏鋭啊，捕捉到人哋嘅哀傷，佢都反映出嚟，因為同理心。好啦，人性裏面蘊藏嘅靈性之愛咧，第啲就係耶穌對罪人嘅關愛、憐憫。好多次啦，譬如佢醫好嗰啲病人之前，佢話乜嘢？你嘅罪赦免咗。邊個有病啫？點解話佢罪赦咗啊？唔奇怪咧，因為一個人有病咧，其實好多時候怨天尤人㗎嘛，係咪？我哋頭先都有講啦，病喎，好似佢唔赦免我喎，係嘛？咁開始咧就覺得係啊，記唔記得嗰個患咗血流病好多年嘅婦人啊？佢摸咗耶穌嘅衫啊，即刻好翻㗎喎。但係耶穌咧冇行開。邊個摸咗我？嗰啲門徒話：哎呀，邊個摸你啊？好逼啊！呢度逼住晒，個個都摸我哋啦。咁啊，耶穌唔行喎，耶穌唔走喎，企喺度喎。直到嗰個婦人咧走出嚟點啊？講佢嘅故事，講佢嘅故事。講完之後，耶穌講第一句説話係乜嘢咧？女兒，你嘅信心救咗你。第一個説話係女兒，點解啊？10幾年啊，佢病啊都唔好啊，又醫下又唔醫下啦，錢都冇晒啦。然後咧，因為佢個病係血流病啊，即使到今日咧，仍然有啲嘅人咧覺得，即係女性啦滲血出嚟咧係污穢啊，唔單止喺猶太教啦，即使喺我哋嘅文化裏邊都係嘅。於是點啊？好多人睇唔起佢，你屋企搞嘅。佢甚至可能咧喺個病痛當中諗，係咪天主都唔要我咧？點解我10幾年都醫唔好呢個病咧？會㗎，我哋當中我哋香港人好多病嘅，個個都係好多人都食藥嘅嘢都係係三高嗰樣嘢，啲乜都有係醫病係好麻煩一件事啊，醫極都醫唔好喎。於是點啊？佢埋怨㗎啦，係咪天主唔愛我啦？我係咪仲係天主嘅女啊？但係耶穌同佢講乜嘢啊？女兒，你嘅信德救佢。所以佢嘅病咧喺呢個時候先完全好翻喎，唔係之前喎。之前佢攞耶穌嘅嗰件衫咧，佢嘅血即係停咗啦。呢個係肉身嘅痊愈，心靈嘅痊愈啊！所以耶穌唔行開。呢個咧係喺耶穌嘅人性裏邊蘊藏嘅靈性之愛，係一個最深嘅欠缺。第三份愛咧係神性裏邊嘅無限之愛咧，應該就係對無限嘅天賦嘅愛。喺耶穌身上都睇到，特別咧就係潔淨聖殿嘅時候啦。耶穌講咩咧？耶穌話：父啊，我對你嘅聖殿咧充滿咗熱忱啊！呢一份熱忱咧耗盡我嘅心血，維護天父嘅愛，維護天父喺聖殿裏邊呢個祈禱嘅，點解成為買賣嘅地方咧？
對付無限嘅愛，所以有3層啊。一層咧係人性嘅，大家共通嘅同理心嘅愛；第二咧係對罪人嘅愛；第三咧係對天父嘅愛。咁教宗話咧喺呢度，我哋喺耶穌愛裏邊咧揾到有限之中嘅無限，好似好奧妙啊，好難明白。但係其實咧問下我哋自己都一樣嘅，我哋人係咪有限嘅？係。不過原來我哋嘅愛都係無限嘅喎。從我哋不斷追求當中咧，就睇到呢個無限啦。冇嘢可以滿足到我哋㗎喺呢個世界上面。好啦。頭先講到其實，大家讀一讀啦。耶穌呢個咧，我話係肉身嘅敏鋭之心係對人嘅。係一個我哋講到呢一段啦，都係耶穌行嘅。耶穌耶穌咧見到耶路撒冷城啊，一個咧好威昂嘅京城啦，係咪？但係見到裏面個罪惡，於是佢流淚。有時我諗下咧，我哋睇下香港嘅社會啦，當然表面都係繁榮啦，係嘛？居水馬龍啦，但係裏邊有冇啲值得我哋流淚嘅地方咧？我哋點樣關懷其他人咧？好啦，最後一個咧，對天主啊，我哋讀一讀啦。呢個就對天父嘅愛啊，咁亦都係我哋對天主嘅愛啦，喺耶穌身上睇到。我哋點樣咧睇到呢個無限嘅愛對天主嘅？好，咁跟住呢個文件咧就話，我哋要重振聖心嘅敬畏啊，對聖德嘅敬畏。點解咧？即係common社會之中咧虛浮嘅、缺乏內在精神嘅新狀態，尤其是喺我哋團體當中啊。教宗話咧，唔少嘅信仰團體啊，以至牧者只專注於外在活動，同福音無緣嘅改革結構改革，糾纏不休嘅組織、塵世計劃、世俗化嘅思想。我相信咧唔係講緊大家人堂啦需要回到嗰一位成為血肉嘅福音身上，即係翻去耶穌身上，同主有關。我哋嘅信仰，或者甚至我哋呢個團體點樣理解？係咪因為我覺得你或者我中意你，你中意我，我覺得你都幾順眼，係嘛？你又覺得我幾順眼咁於是我哋組成個團體咧，梗係唔係啦？係因為佢啊嘛，所以個團體嘅活力咧，時時係翻去佢嗰度啊，離開咗佢咧，冇辦法，冇希望，冇出路。我哋就讀呢一段啦。耶穌咁講乜嘢咧？其實呢度話咧，聖心敬禮咧，教宗話咧個源頭係喺聖奧斯定開始嘅5世紀嘅時候。因為奧斯定話咧，我哋嘅心係為天主所做嘅，唯有去到天主嗰度咧，我哋嘅心都喘喘不安，天主嘅心先能夠滿足我哋嘅心。教宗話咧係由嗰度開始開啓咗敬禮聖心嘅道路。好啦，咁跟住咧。係呢段係奧斯定喺懺悔錄講嘅其中一段啦。我哋講讀啦，你聖經中的話語考響我的心，你以愛聖潔刺穿我的心，我的心你的話語俾
天主愛情嘅説話咧射入我哋嘅心，打動我哋啦。由奧斯定開始，好啦，跟住咧呢個文件就講好多嘅聖人點樣同耶穌聖心嘅敬禮有關。即係第一個就係奧斯定啦。我話想叫我哋做瑪加利大修女啦。咁話350年前咧，耶穌將自己聖心顯示俾佢，對佢話：睇下呢個心幾咁愛世人，我要透過你將聖心咧顯示俾人，你將聖寵咧分施俾人。咁就由嗰時開始有呢個聖心敬禮嚟㗎啦，係咪？瑪加利大修女咧，大家知道啦，佢細個嘅時候咧，幾年嘅時間啦，佢9歲嘅時候咧得咗個奇怪嘅病4年嘅時間咧發燒即係退下唔退下咁樣咁後來好翻啦，當然係但係咧家道中落，咁就好窮困，咁喺嗰陣時反而咧親近天主喎。到咗佢16、17歲嘅時候咧，屋企又開始即係富庶翻啦。咁佢又走去咧參加好多社交嘅活動細個嘅時候咧，佢4年即係高燒嘛。到咗佢應該係燒咗到9歲嘅時候咧，佢曾經喺內心呢個係佢後來嘅日記寫翻，佢願意做修女。佢話：如果我好翻咧，我去做修女。但係佢好翻之後就唔記得咗啦。咁咧就去咗玩啦，係咪？唱歌跳舞party因為10幾歲、17歲嘅時候但係咧天主嘅恩寵嚟，你翻嚟諗話：咦唔係喎，以前我答應過天主喎，我去做修女於是佢就離開咗嗰啲娛樂嘅場所後來咧耶穌顯現俾佢啦。我哋讀啦。人人應當恭敬耶穌聖心，才能把那望無情的心軟化喜樂。恭敬聖心最終的方法，就是常常禱告聖心在聖體內所受的領會，也就是用與的心聖靈可以到最最地恭敬聖體。有啲字咧，我哋而家好少用嘅，咩陪補靈用呢啲，即係比較少啲咁簡單嚟講，即係話咧用人嘅講法即係好似我哋做咗好多嘢咧使到咧耶穌傷心難過於是我哋要做翻啲嘢咯，去補償翻咯，或者係我其他嘅人，因為人同人有關未必我傷咗耶穌嘅心係嘛希望我冇啦。咁但係如果我其他兄弟姊妹總有啲人反罪㗎，咁我都賠補耶穌嘅心。我哋再讀一段啦，呢個就係耶穌聖心節就同嗰個9日敬禮咧，同嗰個連續9個月嘅耶穌聖心就有啲唔同。呢個就1年1次，就喺聖體節之後1個星期嘅星期5舉行聖心彌撒。我相信你哋聖堂都有好啦，咁另一位嘅聖人咧就比較我哋近啲啦，就係聖女小德蘭上個世紀初嘅聖女小德蘭佢講咩咧？佢話稱耶穌咧係同我嘅心一齊跳動嘅嗰一位。喺佢日記裏面咧，佢同耶穌有個交談佢話耶穌問我哋喜歡走邊一條路，喜歡去邊個地方。我嘅答覆係：我只有一個願望，就係抵達愛嘅山嶺嘅最高峰。大家知道咧，聖女小德蘭咧好細個嘅時候咧，媽媽過咗身。佢係由2個家姐湊大，佢有好多兄弟姊妹好似9個兄弟姊妹。佢視家姐咧係佢嘅媽媽咁好可能即係而家講你今日咧，就從啲心理學去了解多啲啦。咁細個媽媽過咗身咧，佢有好多嘅欠缺嘅。雖然家姐照顧佢，但係咧佢成為一個好脆弱嘅女仔啦，嘅心靈裏邊好脆弱啦，好敏感啦。即係覺得即係。媽媽都走咗喎，我最愛我嘅都唔喺度咁自己好啲人哋咧有啲眉頭眼額佢即刻你就覺得係咪又唔中意我咧？係咪我又做錯咩咧？好敏感一個女仔嚟嘅個心裏面咧好想得到愛因為媽媽唔喺度係咪？咁冇咗呢份愛。雖然佢爸爸都錫佢，但係
始終唔一樣啦。所以內心咧好想得到愛，但係又知道咧最愛自己嘅媽媽又唔喺度啦。但於是有好大嘅張力咁嘅即係其實你可以話咧，佢可以係好多心理問題嘅一個少女不過咧好嘅地方就係佢愛耶穌雖然咧佢慢慢係開頭唔係好純正喎，佢好後生就想入去做修女年齡都未到啦，佢走去問教宗因為有個機會見到教宗點解佢要做修女因為兩家姐做咗修女入咗個修會梗係要望佢出唔到嚟嘅喎，咁我點樣可以見到家姐做修女咯，係咪係唔純正佢係好詩意嘅，即係詩愛嚟㗎。我入去做修女，佢日日可以見到家姐咯。佢係咁樣諗嘅喎。但係入咗去之後咧，梗係唔一樣啦。家姐係院長，但係好多嘢搞，好多嘢做啊嘛。啲乜嘢陪住你咧？於是佢話有一段時間好唔開心，好 down 嘅個媽媽。但係慢慢咧，即係佢轉向耶穌。佢發現到真正嘅愛其實係耶穌先俾得到我嘅，唔係呢個世界其他人。於是佢喺嗰度成長起嚟，喺痛苦當中先係真正成長。耶穌同佢講乜嘢咧？佢話：於是咧，我救主帶我走一條地道喎，嗰度又唔冷又唔熱，冇陽光冇風雨，睇嚟隧道。我喺嗰度咧見到一道一半遮掩嘅光，呢道光係耶穌嘅眼目發射出嚟嘅。我渴望咧獲得好似如同咧聖女伊莉絲嘅榮冠。聖女伊莉絲係初世紀一位殉道嘅貞女啦。佢話：假如唔能夠用鮮血代替嘅話咧，我最少用愛為代價獲取呢個榮冠。佢要用一份愛咧去還愛於耶穌。另外一位嘅聖女就更加近期啲啦，聖女傅天娜咁咧佢咧係慈悲耶穌嘅敬禮佢開始係咪？佢對聖心嘅敬禮集中喺天主嘅慈悲上邊就連咧前任嘅教宗啦，若望保祿二世聖教宗，亦都將咧對慈悲嘅省思反省同埋敬禮耶穌嘅聖心咧緊密相連。喺耶穌嘅聖心咧就發出呢個紅同埋白嘅光，其實咪就係血同埋水咯。好奇怪耶穌聖心嘅敬禮過咗幾百年之後咧，開始慈悲耶穌嘅敬禮。咁你話耶穌聖心敬禮咪夠咯？咁使乜要慈悲耶穌啫？我哋係人嚟㗎嘛，我哋係需要有啲嘢咧，即係唔同啲係咪？呢個世界咧越嚟越冇乜慈悲，人咧越嚟越冷漠。好奇怪就喺呢個時候咧，耶穌顯現出嚟，用慈悲嘅呢一個咁嘅圖像俾我哋咧有更加嘅體驗。耶穌知道我哋人性係需要呢啲嘢㗎啦，需要嘅就唔同啦。好啦，傅天娜講乜嘢咧？永恆嘅大愛你明我咧繪畫你嘅性格因為佢見到耶穌顯現出嚟嘛，咁佢畫翻出嚟咯，好向我哋咧展示你嗰個難以想像嘅慈悲之處。邊個如果能夠靠近你嘅神光，你都祝福佢，令烏黑嘅靈魂化為酷雪。今兒嘅耶穌喺你嗰度咧奠定咗慈悲嘅寶座，為罪人帶嚟喜樂同埋希望。你嗰個敞開嘅心就好似純潔之泉，為懺悔嘅心神同埋靈魂咧湧出安慰。願人明對呢個畫像咧湧出不息嘅讚美同埋光榮。願每一顆心都對天主嘅慈悲傾心讚美。呢個時刻同埋每一個時刻，見到無窮之神。咁多聖人，有邊個聖人幫助到我親人主耶穌咧？係點樣幫助我咧？傾一陣間1分鐘，會唔會係聖女瑪加利大，或者你嘅本名嘅聖人會唔會對人哋嘅名使有個名有個聖名或者係某啲你喜愛嘅聖人，佢點樣幫助我哋親人耶穌咧？真係1分鐘。
好啊，咁啊，由於時間關係咧，咁我哋就快少少啦。咁啊，大家我哋停咗呢個分享，咁啊，最後尾咧兩張嘅 PowerPoint，咁完咗之後咧，睇下有啲咩澄清一下啦。好，我哋再睇多兩張。嗱，點解咧？因為講哈愛要講呢個文件咧，雖然一路就講咧天主點樣愛我哋，但係如果真係天主嘅愛咧，係唔會停留喺我哋體會天主嘅愛人身上。我哋會出去，會愛其他人，所以呢個文件比較較後嘅地方咧就話咧，教會喺將我哋引向天父嘅時候，就體會天父嘅愛嘅時候咧，同時邀請我哋要成為兄弟姊妹喎，彼此有關。咁佢咧指出有即係提出有啲聖人啦，譬如呢一位聖人比較少見啲我哋啦，加祿副都啊，都係上世紀嘅。喺香港咧有小姊妹啦，耶穌小姊妹，唔知有冇聽過咧？咁咧，佢哋就係個精神喺呢度嘅。咁佢咧就係喺非洲即係隱姓埋名咁樣去傳揚福音喺回教徒當中啊。咁另外咧，即係我哋跳過呢個講佢嘅然後咧到聖約翰福音2世咧，都認為供應基督嘅誠心咧，必須具有教會本身嘅傳教行動，都要向外嘅。唔係淨係咧喺聖堂裏邊我哋咧恭敬聖心好熱心，唔係。如果淨係咁就係假嘅，一定要走出去傳福音。正如好似你哋係嘛慶祝聖馬加利大教100週年，好開心。但係唔係淨係喺度食餐飯，係嘛？嗰晚我都喺度，我哋邀請係嘛？邀請嗰啲基層嘅兄弟姊妹，我哋服侍佢哋或者我哋都會走出去。我知道今年你哋都有呢啲活動啦，係嘛？呢個係真正嘅愛，即係愛咧，唔係淨係停留喺得到個愛嘅人嘅生命裏邊，要分享先係真正嘅愛。透過基督徒咧，愛將傾住喺人嘅心中，使基督嘅奧體教會得以建立，亦都建設一個正義和平有愛嘅社會。呢個係差唔多去到最後呢一條206條啦。好，完之前我哋做個祈禱我哋一齊做念呢個耶穌聖心中嘅好嘛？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耶穌是聖心一切祝福的泉源，我是派你，我愛慕你，我為我的罪過而充滿了悲傷，我將我那可憐的心獻給你，願我能謙卑忍耐純潔，並完全服從你的旨意。因此的耶穌，讓我活在你內，也為你而活。求你在危難中保護我，在苦難中安慰我，求賜我身心靈健康，滿足我最深的渴望，領受你一切的祝福，與你常在一起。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啊，咁我哋咧最後仲有幾分鐘嘅時間聽聽大家有冇嘢要澄清一下啦，要問下嘅，又或者都有啲分享係兄弟。我想問個問題咧，可能好疏嘅問題，即係我第二個反省咧，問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即係點樣維持個關係咧？會唔會有啲advice 俾我哋咧？其實每日需要幾多時間嘅咧？即係或者我哋要做啲咩最 minimum 嘅嘢咧？即係我唔知會唔會譬如祈禱可以5分鐘得，50分鐘得。有3個元素啦，我成日都講就係讀經、祈禱、分享。靈修唔可以缺呢個3腳凳讀經簡單嚟講就係天主向我哋講説話啦，祈禱就係我哋向天主講説話啦。分享就係我哋一齊喺天主之內彼此講説話啦。咁呢3樣咧要有嘅。至於你話時間多少咧，靈修學者話咧最好就係每人有啲。咁呢個咧即係每個人嘅時間唔同啦，或者你退咗休或者你翻工咁好唔同啦，係咪？咁要自己因應自己嘅時間咯。但係如果太少，譬如話1分鐘、2分鐘，咁真係好少少得好可憐咁最少10分鐘睇下聖經祈禱有啲嘢可以寫低不過咧，我嘅經驗就係10分鐘開始都 OK 嘅咁但係咧慢慢咧之後你唔會咁計較嘅咁
佢話啊，每日我唔得喎，咁2、3次啦，或者最少有一個禮拜一日都係長啲咁多時間，譬如星期6啊或者星期日啊，可能會可以長啲時間啦。咁讀經祈禱呢兩樣咧，相對係容易啲嘅喎。讀經祈禱點解？因為自己都可以做㗎。係咪？我即係的起心肝，我要求下自己，為讀經祈禱咪自己搞掂嗰3萬門，係咪？分享係最難，因為我要揾人點樣喺團體裏邊揾到一啲資深嘅，大家又好重視靈修嘅做事同主嘅關係嘅兄弟姊妹。我同佢講完嘢之後，佢唔會周圍講嘢，即係唔係好容易係嘛？但係需要㗎。可惜咧，有時我哋嘅堂區團體咧係以做嘢為道。你諗下，我哋嘅堂區團體好多都係做嘢嘅，即係比較少啲係去認真分享下信仰，大家講下同主嘅呢個關係嘅心事其實好需要。咁希望咧，即係我哋喺呢方面都努力多啲啦。唔知答唔答到你問題？好啊，後面一位嚟傾。主教啊，咁你正話就問，即係我哋邊位聖人，即係最能夠帶我哋去耶穌嗰度。咁我就諗起即係聖母啊咁樣，所以佢有2個問題，就係第一，聖母算唔算聖人？第二咧就係我哋都有聽過咧聖母聖心，咁即係我唔知算唔算離題啦。咁我同耶穌聖心嗰個即係恭敬嗰個關係係點樣咧？好啊，聖母聖心同埋之前你講聖母係咪聖人啊？聖母梗係聖人啦，因為聖母係人啊嘛，係咪？咁佢又好即係好親近啦，就同天主關係啊，甚至係天主婢女啦，係咪？咁佢係聖人咯，佢唔係神啊，所以係聖人嚟嘅。咁聖母聖心有咩關係啊？咁同耶穌聖心我唔同嘅，聖母聖心咧而家嚟講好似聖母有冇顯現過話自己係佢嘅心，好似有冇冇呢樣嘢喎？只係耶穌聖心慢慢我哋即係敬禮得多咧，於是就覺得聖母咧就好近耶穌㗎。咁而喺《路加福音》咧，西默安咧咪有個預言嘅，有一把利劍要刺透你嘅心啊嘛。於是咧，係喎，咁聖母嘅心都係被刺透㗎，唔單止耶穌。於是慢慢就發展出嚟喺民間就呢個聖母聖心出現啦。咁甚至有啲叫雙心會啊，係咪？即係耶穌聖心同聖母聖心即係2個心嘅會雙心，即係唔係雙心嗰雙心，係2個心。咁都好有意思嘅，即係佢用翻個聖經裏邊即係西默安愛上咁有意思嘅。咁聖母都係痛苦嘅。有顯現聖母聖心，即係我補充少少。喺翻嚟話幾時呢年咧，聖心出嚟，喺翻嚟係咪啊？攞個心出嚟係嘛 ？OK， 好。真係好多謝。好。好啊，似乎大家咧都好識做因為時間差唔多。好啊，咁我哋咧睇翻大會先呢個時間要睇下有啲咩嘅安排。除咗100週年之外咧，呢個通諭正正咧就係我哋聖瑪加利大堂要更加去了解嗰邊，因為佢講緊咩啊？他愛了我們嘅乜嘢啊？耶穌聖心，聖女瑪加利大正正咧係
耶穌聖心，敬禮耶穌聖心。咁樣咧正話主教所講咧，回歸內心或者係咧所有呢啲嘢咧，我哋今日聽咗好多喺我哋嘅腦度，但係幾時落到我哋嘅心度咧？我哋需要一個靜嘅時間，係咪？咁我哋嚟緊咧7號至9號咧，其實我哋有3日去思維靜院，唔知你哋在座有冇人報咗名？一個，最好啊！我記得主教咧就同我講話，係唔好咁貪心啦，搞3日好多人唔得閒嘅咁樣。但係我有時諗，我哋去韓國都唔知幾日啦，係咪啊？咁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抽到呢個時間？我哋今日聽咗咁多，我哋可唔可以下個星期將佢慢慢喺思維靜院咧去反思一下？正話咧，主教俾咗3個反省我哋。第一，佢話個心，我哋到底記住咗啲乜嘢？係咪？咁我哋如果去到思維嘅時候，我哋可以拎翻出嚟去反思一下。第二咧，佢就話我哋同耶穌到底個關係係點？我哋做咗啲咩？咁我哋有冇咧？我哋有冇去準備去做啲乜嘢咧？咁另外咧，第3咧，我就都唔記得咗已經。咁即係當然啦，係聖人係對，因為聖人係。咁所以咧，我諗呢3個咧都好值得，如果我哋入到思維嘅時候咧，慢慢拎翻出嚟同天主傾下偈。咁我哋咧而家每一次嘅靈修嘅講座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咧用個人工聖體去做完結嘅。咁樣咧，我哋其實嚟緊咧，夏主教都有講，佢話我哋聖瑪加利大堂嘅時咧搞活動㗎，咁樣係真嘅。我哋今年咧好希望做多少少靈修嘅，特別咧今年我哋嘅靈修活動咧將會用喜樂中的朝聖。咁教會嘅禧年咧係講緊咩？希望的朝聖者咯，希望的朝聖者梗係希望我哋喺喜樂中去做呢個朝聖咯。咁我哋咧將會有幾個主題嘅，嗰幾個主題咧將會係用初遇聖心去重新諗下我哋點解係一個天主教徒，到底我哋點樣同天主相遇嘅咧？呢個咧值得我哋用一啲時間去睇下啦。跟住第2個主題咧，我哋用聖心愛我。到底我喺生活之中上上落落嘅時候，聖心係唔同我哋一齊咧？咁另外咧，我哋第3個主題咧就係在愛中同行。我哋人咧好需要有啲同伴。我哋喺呢度揾唔揾到咧？或者係我哋同人嘅關係又點樣咧？咁第4個咧就係因你與我同在。我哋會睇翻咧，喺生命之中咧，我哋曾經一定都會有受傷過啦，無論喺家庭啦、喺堂區啦，或者係社會啦，都會呈現咗啲咁嘅問題。咁我哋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又揾唔揾到聖心同我哋一齊咧？而最後喺愛中嘅服務，咁我哋大家咧都係一個堂區裏面嘅一份子。咁我哋嘅服務願唔願意將我哋自己奉獻出嚟咧？同埋我哋亦都點樣去 appreciate 人哋奉獻佢嘅時間咧？咁呢個咧就係喺我哋呢個靈修之中咧，其中一啲主要嘅議題啦嚇。咁最後咧，我哋就希望咧可以去到一個與耶穌聖心一起看世界。耶穌嘅聖心嘅愛，我哋點樣可以同佢一齊睇到世界上面有咩需要咧？咁呢一個100週年咧，我哋希望圍繞住呢啲咁嘅主題咧，去一步一步行翻我哋自己嘅救恩史，同埋我哋點樣去同天主耶穌更加親密嘅。咁講咗啦，我哋所有嘅靈修活動最後咧，我哋都會用一個命高聖體結束嘅。今日亦都係咁，我麻煩夏主教係咪要幫我哋上？咁各位咧，我哋有啲字嘅，如果你哋想需要坐喺度冇問題嘅，或者有啲人又好想喺度咧，我哋都準備咗一啲字
戰啦，咁我哋都靜靜地緊啦嚇，而家佢哋安排好晒，咁我哋做大概8半到30分鐘嘅勞工正題。咁同埋頭先咧嗰個嘅 PowerPoint 呢陣間咧，我哋完晒時候會拎大家。各位弟兄姊妹，喺我哋公營聖體嘅外頭，一齊詠唱呢一首歌，耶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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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我哋當中，仰望住喺聖體嘅裏邊，主耶穌嘅親臨。讓我哋安靜落嚟嘅時候，首先都找一個位置比較舒服嘅位置，我哋將我哋嘅注意力嚟到呢個時刻，我哋注意我哋嘅呼吸，喺一呼一吸當中。因為我坐咗喺度，讓我哋慢慢呼入一口氣。當人一口氣之後，前一陣間又慢慢嘅呼出。如是者係呼吸，深呼吸嘅幾次。覺得自己身體邊一個部位比較繃緊嘅，都有意識咁讓佢放鬆落嚟。尤其是我哋嘅膊頭啦，喺呼吸當中，慢慢讓自己輕鬆落嚟。嚟到此時此刻，一呼一吸，然後當我哋覺得舒服嘅時候咧，都有我哋微微嘅擘大嘅眼，將我哋目光投向喺台上邊嘅聖體，凝視住喺黑暗之中呢一點嘅光明。當你望住聖體嘅時候，都要體會喺呢個時刻，主耶穌都望住我哋，喺佢嘅眼神裏邊，佢以諒解嘅眼神、關懷嘅、同情嘅、同理心嘅，佢都凝視住我。主耶穌喺呢個時候，會見到一個點樣嘅我呢？佢會可能對我講咩説話呢？我又有乜嘢想向佢傾訴呢？喺廿幾分鐘嘅時間，有我哋個別嘅都喺寧靜當中同主去交談，都會聆聽佢，都向佢講出
哋心底嘅説話。使我成為聖馬加利大堂嘅一員，喺裏邊我得着好多，認識好多，更深入體會到你點樣一路嘅引領住我，祝福住我。呢一份能夠認識你，係我一生最大嘅恩典。呢一切唔係我應得嘅，而係你白白嘅賞賜，係你無限嘅愛情。主耶穌，我感謝你，讚美你。耶穌，耶穌，耶穌。
耶穌，我哋面前要坦白嘅承認，原來我都好似猶達斯，好似伯多祿，好似昔日嘅門徒一樣，曾經否認過你啦，離開咗你啦，甚至都有出賣你。幾時諗翻起嗰啲時刻，自己都好羞愧。原來我喺我裏邊都有一份咁醜陋、咁黑暗、咁罪惡嘅，其他人睇唔到，或者有啲人以為我都幾好，但係佢哋唔知道。我都有一個幽暗嘅角落，有一個我掩埋起嚟，唔想人知道，或者有時自己都唔知點樣去面對嘅角落。但係主耶穌，你真係嗰一位愛到底嘅主，其實你都知道，一切你都知道。你知道我幾咁軟弱，幾咁冇用，幾咁唔堪當，但係你仍然愛我，深深咁愛我。你不斷咁向我話唔緊要，你翻嚟啦，主耶穌，我哋要拒絕你嘅愛幾耐呢？我點解唔仰望你含情脈脈嘅雙眼呢？主耶穌，求你賜我悔改嘅心、歸依嘅心。耶穌，願你嘅愛成為我嘅力量，成為我嘅勇氣，成為我走人生路上永不枯竭嘅能力。耶穌，你呢份愛，我願意唔好淨係停留喺我嘅心中，唔係淨係停留喺我嘅生命裏邊。因為你願意更多嘅你嘅兄弟姊妹，都係我嘅兄弟姊妹，能夠分享到呢份愛，能夠讓我哋都明白到，都體會到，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天父所愛嘅仔女。所以主耶穌，當我仰望喺聖體裏邊嘅你嘅時候，我幾咁渴望住更多人都能夠分享住你嘅聖體聖血，更多嘅人能夠體會到我哋嘅生命其實可以好靚。我哋唔需要生活喺悲傷、失望裏邊，因為你自己要成為我哋嘅喜樂，要成為我哋嘅希望。主耶穌，我讚美你。我感謝你。
出我哋嘅需要啦，講出我哋嘅感謝啦，講我哋嘅讚美啦，以至我哋嘅懺悔啦。呢啲嘅一切咧，等我哋都喺天主經裏邊，以自己嘅心向我哋嘅父一一嘅呈上。我們嘅天父，願你嘅名受顯揚，願你嘅國來臨，願你嘅旨意奉行在人間，如同在天上。我哋今天常給我們嘅肉食，我哋寬恕我們嘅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嘅罪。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但救我們免於兇惡。而家我哋就聖體降福，表示出咧天主回應我哋嘅祈禱，佢嘅回應時常都係祝福我哋，許諾同我哋嘅一齊，由今日直到永遠，呢個係天父俾我哋嘅祝福。我哋一齊嚟唱和合體。知識上，天主，我哋就以聖體聖事嚟到降福我哋每一位，讓你嘅親臨帶俾我哋你無限嘅慈愛，由今日直到永遠。等我哋讚美天主，讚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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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督，多謝聖體聖事，我哋以聖母經嚟到求天上聖母繼續為我哋祝禱，請大家記得我哋用聖母經點解我哋心緊點嘅角度祈禱啊！萬福瑪利亞，你素聖母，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聖女瑪加利大，為我哋祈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臨走之前咧，如果各位頭先咧影相個PowerPoint 咧，你哋影唔到咧唔緊要，我已經放咗上網。咁但係嗰條 link 咧，你哋咧就要喺嗰度咧有個 QR code，個 QR code 咧，你哋就會有今日一個嘅 evaluation form，就喺入邊你會揾到嘅。咁所以佢哋想 download 咧，就喺嗰度。我哋遲啲如果有一個 YouTube 咧，都係會放喺嗰位。咁有其他寶藏你哋會揾到嘅，係啦。同埋可以放喺嗰個手手